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特別訂做嘅鴕鳥皮手袋。咁呢個手袋咧，客人就要求跟翻呢個款去做啦。咁會用翻鴕鳥皮呢個金鐘式鴕鳥皮去做嘅。咁你可以見咧，其實佢就有個手環嘅，一個細嘅手環啦。咁同埋就有個拉鍊位，另外兩邊咧都會做翻個扣嘅。去做翻一條布帶，一條長嘅布帶去使用嘅，咁就可以話斜孭啊，或者就如果想手環嘅話咧，就可以用翻個手環位去攞住嘅。咁個內籠咧，我哋會做翻紅色嘅內籠啦。咁另外有一格位置咧，就去擺嘢嘅。其實呢個款個容量咧都唔算細嘅，基本上你可以擺銀包啊、電話啊，或者其他嘅雜物啊，都可以擺晒落去嘅。咁五金方面咧，我哋用翻金色五金啦。咁啲五金都係不鏽鋼嘅電動五金嚟嘅，啲品質都好好嘅。咁拉鍊方面咧，拉鍊布用翻啡色拉鍊布，金色拉鍊。咁而啲手環位同埋邊位啊，或者呢啲位咧，都會用翻羊皮去做嘅。咁另外其他地方你見到地方都會用翻鴕鳥皮啦。咁去留意翻我哋用嘅鴕鳥皮咧，全部都係南非最優質嘅鴕鳥皮嘅。啲紋路咧好清晰、好立體嘅，一粒一粒咁樣嘅。咁都係原張鴕鳥皮。原張一次過做上去嘅，側邊都係鴕鳥皮。咁其實關於鴕鳥皮咧，咁我哋呢度有張料喺度。咁一張鴕鳥皮其實有好多位置都係冇花紋嘅。嗱，例如佢邊位嗰啲咧，有呢啲紋路地方咧，即係一點點，即係鴕鳥皮嗰啲毛孔位咧，一點點咧，其實佢會集中喺正中間張皮中央嘅部分嘅，而另外佢都會有分咗啲可能細粒啲啊，因為始終係天然嘅皮革，細粒啲同埋大粒少少嘅。咁所以我哋做袋嗰陣時咧，師傅都會可能特定去揀最好嘅位置啊去做嘅。基本上做一個袋咧，我哋都會訂一張原張嘅鴕鳥皮嘅，因為一張鴕鳥皮個尺寸都幾大嘅，都有一張餐台咁大。咁所以其實用剩嘅位置你都見仲有好多嘅。咁但係冇辦法嘅，因為始終做手袋用嘅料咧比較多嘅。咁我哋都係要訂一整張嘅鴕鳥皮去做咯。咁同埋你見如果天然鴕鳥皮，即係嗱天然嗰啲，佢底部咧會有啲毛囊嘅，同埋摸上手嘅手感啊，同埋嗰啲紋路嗰啲嘅折紋啊、立體感啊，都好天然嘅。因為市面上可能有啲其實係牛皮扮鴕鳥皮，咁其實肉眼睇咧都睇到好假嘅，因為佢係用機壓嗰啲一粒一粒嗰啲嘅點點上去，所以就算你摸上嘅手感啦，二來可能你睇上嘅紋路咧，都同呢啲真正嘅鴕鳥皮咧就明顯有分別嘅。咁另外有時可能話我唔想跟呢個款喎，可能我想改細少少啊，或者再做大啲啊，或者直情唔係呢個款嘅。咁其實因為我哋訂做咧，咁你都可以俾翻你嘅要求啊，或者你有相啊，或者你有尺寸，或者你確實你有個袋喺度嘅，即係可能你用過嘅袋，你想跟翻嗰個袋款去做嘅，咁都可以揾我哋傾，提供埋個袋啊，或者相關嘅資料圖片啊，咁我哋可以幫你去跟翻你要求去訂做啦，咁樣嘅。咁一般嚟講做袋，我哋都會可能有個草圖，即係等大家了解翻，即係個做法個尺寸係點，咁 confirm 咗個做法啊、尺寸啊，咁先會去做嘅。咁一般嚟講，
袋嘅時間，因為始終係訂做咧，都要預翻多少少時間俾我哋嘅。今日我哋全部咧都係香港出品嘅，香港手工。咁另外料方面咧，做袋嘅話，我哋會訂料，將料到咗工作室咧都可以上嚟再望一望張料嘅。咁 confirm 咗張料冇問題啦，做法冇問題，我哋先會開始去做嘅。可以再望一望啦。其實呢個顏色就幾搶眼嘅，同埋襟睇咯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有啲問題想了解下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啊，同埋可以睇翻我哋 YouTube 啊、IG 啊、Facebook 嘅。咁另外可能有銀包啊、錶帶啊、皮帶啊，或者其他嘅皮具想訂製咧，或者想用鱷魚皮咧，其實呢個款都可以用鱷魚皮做嘅嚇。咁想用鱷魚皮啊，或者其他訂製品咧，都可以聯絡 WhatsApp 我哋啊，或者喺IG、Facebook 嗰度去問我哋嘅。係咁，今日嘅介紹咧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